Hello，大家好啊！早幾日咧就香港就大埔區落雹啦，咁就特登開咗時空盤睇下呢個落雹會對香港有咩影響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呢個盤上面咧有一個三角形嗰個位啦。咁其實咧我哋主要都睇翻嗰隻子曜嘅位先。咁啊命宮啦，咁啊太陽對宮係天梁啦，其實都係一啲比較虛耗勞累啲要照顧他人嘅情況。咁就出到外邊咧，其實佢都有一個比較 decent 啲嘅狀態嘅。咁但係咧都會有一啲唔好嘅星會影響到佢咧，有個陰煞啦。其實佢會做嚟做去咧，都好似做唔到啲乜嘢咁嘅情況。咁大家就需要多少少嘅堅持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睇翻個財帛宮啦。財帛宮大家都好緊張啦，係講緊錢嘅狀況啦。咁錢嗰度咧就財帛得福德咧，咁就所以有啲尷尬啦。咁仲係地空地劫添。咁就可能有好多時咧賺嘅錢嗰方面咧，大家都會比較吃力啦。有陣時做嚟做去都未必可以完成嗰件事啊，即係可能一啲財務上啊，或者係計劃上啊，都未必可以做到嘅。咁拖拖拉拉啦，有陣時都會錢嗰方面咧就會俾人可能自做糊咁嘅情況啦。咁雖然有粒天機星幫佢啊，咁但係其實扭轉六壬啊，會有少少幫助啊。咁但係都係因為有三粒唔好嘅星去影響咧，地空地劫同埋劫煞啦。咁令到嗰個錢銀上面咧，真係有啲唔係咁順暢，同埋太陰化咗嘅。太陰係一粒財星啦，財星嘅時候咧就令到佢嗰個即係大家嗰個enjoy 啊，或者嗰個 benefit 上邊啊，咁都會有一啲會影響啦。金錢上面會有一啲影響，或者係用多咗錢嗰個情況啦。咁同埋有地劫啊、明搶啦，地劫就係一個係明搶掠奪嗰個情況。咁就有啲可能你享受啊，或者家庭上邊啊有啲突然間會點解會冇咗啊咁嘅情況。咁雖然有粒連解幫你有三台啊，咁但係最終都即係解決到嘅。咁但係都會有一個唔開心嘅境況出現咗嘅。咁跟住就係嗰個官祿宮啦。官祿宮就係巨門啦，必須要用好多去費力，好多溝通先至會得到一啲成功嘅情況啦。雖然有紅鸞啦、月德啊咁一啲好嘅星啦，咁但係就有天刑啦，應酬住你嗰個工作啦，有啲唔順暢嘅情況。咁仲有大耗啦，即係其實都係耗損咗你好多個心力去做呢樣嘢咯。咁所以大家喺2025年裏邊咧，都需要更加之努力去生活，堅持你哋嘅生活啦。咁就錢銀方面就都要盡量大家去堅持啊，或者係慳少少啦。咁今日同你分享係咁多啊，有咩問題可以喺留言區度留言俾我嘅。好啊，拜拜。